好好食嘅呢個牛肉丸。我哋有牛筋丸同埋牛肉丸兩隻俾大家揀嘅，即係如果你要混合都得，如果你話淨係要牛肉丸都得，淨係要牛筋丸都得。嗱，我哋係實心噶，唔係包心噶吓，我得78份噶咋，因為我呢度打廣告，你都知道1分錢1分貨係咪？係，而且佢入邊係冇嗰啲骨噶，冇成身冇渣冇骨嘅，呢個就係純牛肉噶，就純牛肉，成身係好彈牙噶，唔似我。係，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呢，冇之前12包嗰啲吓，冇之前12包嗰啲啊漲咗價噶啦，冇啦，而且我呢一款呢，比之前嘅會更加好食，更加好食，你相信我啦，閪仔，剩翻77份，有人拍咗牛肉嘅含量有幾多？話俾佢知，佢全都係純牛肉嚟啊！佢係唔添加雞肉、鴨肉、其他肉噶。你翻去食唔同舊年嘅，你食下你就知啦。剩翻70幾份啊！有人拍咗4份啊！有人拍咗4份啊！阿梁仔你唔連上嚟噶，我沙聲噶啦！我再見同你夜視朋友啊，真閪仔嚟嘅。剩翻74份就係因為我哋依家天氣凍啊嘛，你成日要打邊爐嘅，你又放幾粒牛肉丸落去食就係好好食噶啦。而且你加幾粒菜滾牛肉飲湯。冇12包嘅，屌鳩啊！個閪仔要12包啊！冇假鳩啊！屌鳩你！你聽我講，你等我嚟講。嗱，首先咧，我不斷咁樣連上嚟，啱啱先過咗個違規，跟住我講俾大家知，你哋話之前嘅係12包，係咪1包200克？跟住12包係咪佢係只有4斤8兩？但係我哋呢個足足係5斤啊，比之前仲要抵啊！5斤啊，文姐，呢個比之前仲要抵啊！之前嗰個係4斤8兩，我哋而家呢個係足足係5斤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之前係4斤8啊，而家係5斤啊，大佬啊！牛肉丸1包幾克啊？1包半斤嘅，1包係半斤嘅。你唔好睇話我哋有幾多包，你應該睇有幾多重量。係，我哋嘅重嗱又跌咗落去啦。唉，我正閪仔嚟嘅。你要睇下我嘅重量係250克吓，係250克冇餡噶，冇餡嘅好彈牙嘅牛肉啊，好彈牙，好鳩好食嘅牛肉，剩翻35份。半斤嘅話，佢大概一包就係11到15粒嘅，因為我哋係按斤按重量計嘅，所以你話收到有啲多一粒，有啲少一粒啊，全部都係按照重量去計嘅。你買咗翻去你試食，你覺得好食嘅，你再連上嚟啦，阿朱茵。唔好食嘅你食5粒之後退咗佢啦，朱茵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剩翻18份嘅啫，有冇保溫嘅發保膠貨運啊？你問下啊。佢係有我哋泡沫雙膠，我哋嘅冰袋一齊發㗎，即係你收到之後，你可以即刻放急凍，你收到都係硬垮垮噶啦，都係喺急凍嗰度急凍攞出嚟加冰袋去加泡沫箱去打包發嘅。嗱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你話啊呢個山優惠有冇神規嘅嘢食啊？冇啊，呢個閪佬吓，放心，我信你嘅嘢，未試過退貨。多謝晒你信我嘅嘢，多謝晒，因為我嘅嘢呢，我就係質量嘅保證，因為我係外境人士呢，所以要問清楚吓呢個清了啫。境外人士啊，即係點啊？咩叫境外人士啊？即係外國啊，外國寄唔到嚟㗎喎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呢個係香港都寄唔到啦。即係加冰袋，如果太遠嘅話，我寄到可能收到就已經用。你都未試過，其實我直播間嘅嘢好少有人退貨嘅，特別係我嘅山貨同埋我嘅嘢食。唔係同你講笑啊！收到你就會睇到啲品質，你就再加埋你試食，你就知道佢啲品質係點樣好唔好食，你就尤其係對食嘅嘢，因為我個人呢係會比較為賺啦、為食啦咁樣嘅。係，而且對食都係好挑剔嘅，所以佢係覺得好食先會上俾你哋嘅。如果佢唔好食，根本唔會上嘅。係好挑剔，有啲挑剔，但係唔係好挑剔啊！你買咗又冇退係咪？嗱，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哋而家剩翻20份吓。剩翻20份，咁拍完之後呢，就冇貨啦，冇貨你哋食完之後下一次話俾我知，